唔該。眼鏡你要唔要？你得閒抹一抹佢，唔使，我要睇佢顏色。唔係啊，影相時先咯。呢度無謂咁樣，費事影啦。不過都可以影下你。好多個旅遊巴我哋發現，點解都出係咁多旅遊巴？一路都有。有中文字。中文字咁級嘅。有，唔係佢有中文字，有阿拉伯字，有英文三樣字。所以我哋呢三個國家係最強大嘅。英文同中文，依家加埋中文啦已經。本土字又唔使講啦。係啊，本土字唔使講啦。咁但係啲國家係佢哋唔叫佢寫日文，唔叫寫韓文。佢哋我揸一陣啦。哦，原來你冇開喺度都。啱啱啫嘛。你撳咗啊？啱啱。唔使，等我撳一陣。我可能會撳一有時。等一陣。我俾翻你。所以有啲人咧話唔嚟呢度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實在太過咩啊？係梗係㗎啦。咁都仲要講。因為佢淨係嚇，等我哋行一行先，再影相啦，還是大把時間。好啊，影下先，影下片先。你可以行上面嘅喎。不過我哋喺度兜個圈先。你可以影下自己嗰三個掣就好靚喎！你可以影下自己喎，三個掣啊！好靚喎！你今日個打扮好靚。呢個唔係我嚟㗎。邊個你嚟㗎？邊個嚟㗎？呢個唔係我嚟㗎，我平時係冇咁。你抑壓咗嗰個嚟嘅。呢個係抑壓咗定冇抑壓啦？你講清楚啦。點解有飛機？呢度好似都有個機場。你行我前面啊，過埋呢兩個人，我會幫你影相。係啊係啊，唔好，唔緊要啦。嚟，你行我前面，可以停一停啊！呢個你唔識用就。誒，俾佢過咗先啦，咁樣。我哋停喺度啊。咩啊？影低架飛機。得。企喺度啊！得啦。影到啊？咩影到啊？望我。平伊斯呢度識你嘅嚇？鬼佬姐姐，快啲跑！走咗。邊有中國人啊？佢着條好靚嘅裙㗎，好似嗰啲希臘女神嗰啲裙。佢直頭冇戴胸圍喎，我見到。你又知？睇到啊嘛，離遠已經見到。點樣睇到啊？你睇到佢露點啊？唔係，即係佢後邊冇胸圍嘅。哦，即係佢係嗰啲前有個 pack 嗰啲。唔知喎，唔識喎。如果唔係，我睇到側邊睇到背脊喎。嚇？做個機。誒，你幫我拉開啦，咁樣。你冇褲袋㗎？冇啊。腰袋咧，你可唔可以即時擺翻落腰袋咪得咯？褪翻好啲，唔係唔靚。都冇嘢啦，算啦。拉卡片嚟嘅。唔係。一陣啦，因為我個眼鏡一定要除咗先睇到。OK，要走外國人先。希臘女神嚟啦嚇，你褪翻好啲好啲啊，太近冇意思啊。咩啊？褪翻好啲好啲，太近冇意思。希臘女神去嗰邊，耶！個個都着女神裝喎。